，OK，佢唔緊要，波分。阿雲要現身，阿雲要現身，阿雲。靚波。Good try，good try。呢人開得未？呢份俾入去，準備。過頭啊，係啊，唔好夾腳啊，呢人唔好夾腳，叻仔。唔緊要，又開，再嚟。打佢點個波咩？阿伊凡落咗嚟先，伊凡身後，阿雲要跟阿雲。伊凡望身後，望左邊。好，遮咗，叻仔，你啊，唔好想着啊！拉開啦！2打1。呢度係咩嚟？呢度係。再嚟，追快啲決定。真係細路。你時間食個肚嘅又開。伊凡後邊啊，伊凡。伊凡，望住個波有咩用？加咗邊個？拉開啊！我哋波係咪啊？拉開係啦。講下人數夠唔夠識唔識下？慢咗，唔緊要，再嚟。你哋啊，對啦。好要位㗎，又開走埋都得㗎，唔緊要，兩班落嚟，冇得頭啊！好嘢 ，Jaden， 又開，放膽走啊！你啱啊嗰下，好越位㗎。我哋有 Jaden，我哋啊！落期瞓包，落期太近啦，唔好阻住佢。阿雲企翻兩環中間，唔緊要，追地。我玩嘅啦，做咩要大髀啫？揾過啦，冇個直頭啦，冇個頭俾你聽㗎啦已經。追地，啱嘅，開身早啲。delay，冇出腳。係咪啊？出腳跳咗2層啦已經。大啊，攞我哋2打1啦。delay，唔好出腳，唔使出腳，大開。你哋遮路門，可以攞手。噏出嚟。阿雲，你一人遮好第一條線。拉開啦，落騎佢啊！歐陽攞波你去計平衡有咩用？落騎，識緊啦，又開識緊啦！拉開啊，依排拉開啲啊！準備第二點，全部人攞落地，唔好攞頭，攞落地。2
翻，自你翻，自你翻，自你翻，唔使翻。你走個波做咩？係咪你中間嗰度個波咪就係中間度咯？會唔會嗰邊會安全啲？我左右兩邊會安全啲，踩出去會唔會？而你啦，而你借乜嘢？繼續，繼續。呢下係咩啊？嗱，呢邊係呢下歐陽答我啦。嗱，呢下呢邊佢借咗腳啦，係咪啊？會唔會去攞好個波？係咪？上邊攞好個波去。我其他你呢度有冇用？呢度個波仔喺度，你要喺邊度？你落啲啊！你落啲啊！佢哋三4個，係3場，最後嗰場即係最渣場，即係最低個。係人4-4-1，一對一去。冷靜，咩乜嘢？2分。佢攞完個波可以轉出去，因為佢冇壓力啦。咁你應該俾壓力佢咧，點啊？唔好淨係講一個行動俾我睇，唔該。防守，個球啊！呢個應該係第一場。又係出㗎！前面啦，前面啦！追人！好，你右邊滑開。右邊大，你見到佢埋咧？OK， 你好。
哦，黃色波，黃色波。好成呢個波，帶喐個波，勁波口啊！勁波啊雲，過嚟啦！啊又開過嚟又開，啊依文喺後邊。遮乜嘢啊雲？阿雲要俾下你去遮。阿雲啊，你見咧嗰個冇壓力嘅話咧，永遠都係衝出嚟對住阿我用啲二打㗎咋。你第一層俾唔到壓力佢哋啊，而家。我走啊你啊！好啲，等隊友上嚟，等埋上嚟，唔緊要，上翻，上翻。上啦上啦，成飛。落翻再波啦，成希未完㗎，未完㗎。繼續喎。黃色，黃色。成希，我哋波成希。大翻出嚟拉開，靚波 ，good try， 好嘢，葉凡。上次打個波啱啊，而家。阿歐啊，過嚟睇有啊。因為咧，你用打佢自己嘅心咧，你可以睇我啊嘛。你睇緊我波咪呢度都係波。阿葉凡，阿佢成喺度。阿雲落嚟，阿雲。哦，你企嗰個冇用，佢一定開波嘅喎。大好喎，係啦，好喎，幾定，好嘅，埋啲啦，成希唔好掛住舉手啊，有機會唔出㗎，阿俊攞波阿俊，攞阿俊。OK， 翻位。自己諗下個細節，即係都係睇下，你玩翻睇下，每一件咧都係防守咧，都係一路咁樣都係一路嘅，唔係咁樣上去㗎。咁你下嗰俾人過就話佢，好彩又俾你睇到一下，咁咯好彩俾你，咁咪俾我鬧咯。咁之後做翻佢一啲。出嚟，成喺左邊，成希。阿雲啊，點啊？好唔好睇啊？